好啦，去到第10場3班1400米啦 ，Bang 哥，呢一場又有咩馬可以值得睇下咧？呢一場咧就係教大家咧睇睇乜嘢叫做正腳，咩叫做錯腳。正腳咧打側，呢隻出右手邊嘅腳，最後落地嗰下叫做正腳。係。錯腳咧就係隻左腳，佢最後落地嗰下就係隻錯腳。咁我哋係講幾廿年，我哋即係講馬圈裏邊咧，喂出錯腳啦咁樣樣，喂出緊正腳啦，咁大家好 understand 嘅，咁唔好千祈唔好搞錯，一陣間又話右又話左，喂我邊個角度望埋去？咁如果你而家你打直個鏡頭，打直個鏡頭望去直路片，佢而家出緊隻右腳，咁你係直去睇咪變咗左腳咯？你明唔明啊？咁所以咧，大家搞清楚，呢個係正，呢個係錯，呢個係錯。好啦，有一隻好馬喎，呢隻好馬咧就係隻話得試下嘅。咁但係琴日咧，點解佢會輸咧？嗱，點解會輸？明明確確係好容易喺個片上面話俾大家聽，佢點解會輸啦？先睇咗佢有一個咧喺6月1號嘅晨操，佢全程都係出緊隻正腳去邊？正腳即係右腳嗱，但係成隻馬咧，佢嗰個嘅個 conformation 咧，即係成個體型咧係好靚嘅隻馬，佢嘅動感全部出晒，腰啊腳啊全部出晒，唯獨是佢未係好平均嘅力水出到隻左腳出嚟，因為佢淨係跳半里嘅，即係800公尺，應該咧佢轉緊呢個爆炸彎嘅時候出緊右腳，入到直路400嗰陣時咧，個騎師抖一抖韁繩咧，抖一抖咧，佢就會出呢隻腳，等個力咧係平衡啲去出，佢就做唔到一樣嘢。咁你睇下啦，佢琴日輸嗰場馬，佢有飛落㗎，落到67蚊㗎，佢拉屎佢都係用緊呢隻腳。當佢有一日佢喺晨操裏邊，呢隻腳出咗，識得轉翻隻腳出嚟啦。咁我話俾你聽，下一鋪個1200你就可以去買啦。呢場亦都係長咗嘅，係跑1400，唔係1400馬嚟嘅，係1200馬，應該就係1200馬嚟嘅。你睇睇，琴日點跑啦？好啦，嗱，我哋定一定鏡去，好啦，入邊咧埋欄第二隻黃帽藍袖嗰隻咧就係話得時啊！嗱，而家咧佢入到咧定咗咧，佢係右腳係出緊嚟嘅，好去邊一路去一路睇啦。嗱，都係用一隻右腳掘落去，好啊！嗱，騎者再搭韁繩，再打邊，都係隻右腳，佢冇轉到腳，睇唔睇到？睇唔睇到？嗱，真係打邊㗎。如果通常啲馬一打咗邊，佢都轉腳啦，佢一撇來撇去都唔肯轉腳，個馬個問題就喺度啦，再睇清楚嗱，都係嗰隻右腳，睇唔睇到？都係嗰隻右腳。如果呢場馬佢嘅力水係平均，佢入到直路嗰陣時間咁靚嘅位置入到嚟係喺第2位，一片出嚟就得㗎啦，一片就一搭個韁繩，啪一聲掃兩邊，嘭一聲，呢個細路哥揞落個 shoulder 嗰度，揞落個幫子度，一跪落去咧，隻馬就飆出嚟嗰隻腳，但係隻馬未學識。仲要慢慢學。喂，大佬，呢隻馬喺外國跑緊1200、1400㗎，好犀利㗎，已經贏咗幾場㗎啦。喂，點解佢咁樣唔得嘅咧？太亂啊嘛，仲係叫。唔係亂，佢都贏咗馬㗎啦，喺嗰邊已經贏咗㗎啦。咁咧，呢隻馬就可能咧就係話，佢可能太耐時間冇跑。佢呢次初跑嘅啫。但係話俾你聽，呢隻係非常之好質素嘅馬嚟嘅。只要大家用心機啲，睇到晨操有一個變化，出呢隻腳 ，OK。攞定個鑼啦，係嘛，使唔使？應該咧就係攞定個砰砰，哇，大鑼大鼓啦！嗱，咁啊今日咧亦都教咗好多知識俾大家，希望大家受落，希望大家記住。如果唔明嘅，亦都可以咧喺嗰個 Facebook 或者 YouTube，我可以睇下有啲乜嘢係可以答到俾大家嘅。好，俾啲 comment 我哋啦。好，今日多謝大家收睇我哋嘅咩節目？邊個救我咧？嗱，全部去講咋，唔關我事啊！好啦，下一期見啦，拜拜。